較早少少起身，而家已經9點。咁我哋咁早起身，通常係做啲咩嘅？去玩啦，返學。冇錯，今日係去一個我唔係好想去嘅地方。咩意思啊？ It was at this moment that he knew he fucked up. 我翻屋企啦。今日咧就去呢個的士尼嘅，係啦。迪士尼海洋啦，係咪啊？買咗少少早餐先啦。又搭到去嗰個站之後咧，仲要轉線先去到 Disneyland Sea 啊！跟住隨住人越嚟越多咧，面上嘅笑容已經所剩無幾㗎啦，已經。笑一個睇下。我想訪問一下迪士尼有咩冇去啊？冇去過咯，我想去玩。我要睇公主同埋 Duffy 嘅 friend。人又有少少多，好想走人，好多人，我唔想排隊，我想走啊！但係減杯幾好睇，減杯幾好睇。老實講，其實入到嚟都覺得呢個地方係幾大喎，即係我諗唔係，可能香港迪士尼都差唔多大，因為佢好多建築物遮住啊。但係呢度咧，佢係一望無際㗎，勁大喎，個火山勁有料啊！睇落。但與此同時，人係真係多㗎，好誇張喎！睇睇啲人。迪士尼最揾錢就係呢啲㗎啦，啊，專門呃埋啲無知少女嘅錢，個無知少女已經衝入去啦。Hey boy, how you doing? Let's go. Let's get a ride. Yeah. Yo. OK 嘛？呢隻帽。靚，呢隻帽差連孖3500yen，我頂佢個肺。但係唔襯你造型。啊 OK 啦，都型啊，有 feel 啊。呢個貓好唔好睇啊？我就好睇㗎，幾時冇睇？條友無視我，仆街！我想同佢一齊影相，但係佢無視我咯。Hello。佢已經走撚咗啦，佢無視咗我好多喎，仆街！即係我明白細路仔優先嘅，但係都等咗好耐咧，係啊。我再努力嘗試下啦。Hello，Damn，邊度？Hi。Can you take a photo? Yeah, this way, this way.體驗啊，乜你拍片？我覺得好撚差，佢勁撚氣喎，佢勁撚氣喎，我屌啊！我有拍。喂唔得，我覺得呢個地方，哇！你哋可以影點樣放大？佢結婚要影嚟把啦，咩我結咩碌柒？佢結婚都要影嚟，唔使幫佢拎埋條裙，仆街，好撚嬲啊而家！佢俾編導無視咗，編導無視咗。黐撚線，乜撚嘢態度喎，屌啊！而家係被困於礦洞之中嘅感覺喎，有啲 feel 喎，有啲 feel 喎。你話呢度幾多人？呢啲係玩過山車時啲情景啊！即係我而家係被困礦洞嘅時候嗰啲情景。OK。即係我哋要拍，起碼你拍都困翻呢個幾鐘先出去啦。食你個屎啦！2000 years later。跟住睇下狀況先，我哋而家排咗2個鐘啦。你見啲燈突然之間已經開晒咧，咁啊碌柒啦，真係個安全裝置唔知咩收咗皮啦，就要 cut 啦。咁而家排咗2個鐘 ，we got loving，we got loving。OK， 總結一下，好消息重見天日，壞消息係未玩。咁啊佢都算好人嘅，佢補翻咗張飛俾我哋，咁去玩邊度都得嘅。你中意翻嚟玩呢度又得，又即係去其他度都得，係一張快飛嚟嘅。
喂，潛水 over 潛水行啦，喂，我咪要帶氧氣喎。啱啱玩完，我哋玩咗有冇5分鐘？好似冇。有。啊5分鐘啦，當。5分鐘。咁啊，基本上就係帶你上車落水底行翻轉。係。就係咁簡單。水底啲魚勁真咯。但係佢條隊好長喎，我覺得如果排咁長隊咧，我覺得係唔抵玩喎。咁我哋又買咗 fast pass 咁啊，快少少啦叫做。如果排咁長隊咧，我真係唔得啦，我會。呢個級數係kindergarten 啦，幼稚園或者小學級數，冇得再多㗎啦已經。屌你老母！Pinocchio 又出翻嚟影相啦！今次我係唔會再同佢影啊！我醒水佢嚟講，正仆街嚟佢啱啱。終於放飯，係為咗間餐廳。西餐定唔知，我唔知點樣形容呢一餐飯，但係個環境係 OK 嘅環境。而家差唔多3點半食晏晝，我店鋪有玩。食飽就好上路咯。唔知點解我哋沙姐係即係食飽第一樣嘢叫我玩嘅係跳樓機咯。我唔知，就嘔翻晒出嚟。其實入邊係幾靚嘅啲景，但係人排得有啲多咯。啱啱就玩完呢個 Tower of Terror， 呢個我覺得係 out of 我嘅 expectation 嘅，高度唔算好高，但係佢個 surprise 位做得好好啦。我覺得呢個係唔好諗咁多，入嚟玩咗呢個先。呢個真係好玩，同埋應該要排好耐正常。如果你買飛嘅話，可以玩多2轉咯。認住呢個大推啊！好食呢個咧，等於冇嚟過啊！我記。唔同味嘅喎。我食咩？加碗啦。講下呢個 Peter Pan 啱啱玩完，佢係玩啲咩嘅咧？佢就係呢個香港個小紅圍嚟講故事嗰個，再加啲識喐嘅，再加個3D 咁樣咯，類似係咁樣嘅咋。但係好好玩喎。見仁見智啦，我覺得 OK 嘅，唔差嘅，係啦，可以試下排隊玩下嘅。都係呢句啦，啱小學生或者幼稚園咯。我哋而家咧就排緊呢個長髮公主啊！唔知我嗰個塔座塔喺嗰度，已經排緊買咗 fast pass 嗰條隊啦。但係個情況係好唔樂觀㗎。玩完個長髮公主啦，我哋係買飛入嚟嘅，都要排一啲時間㗎啦。咁啊，我唔知其他正常排要排幾耐啦。但係我啊覺得雖然係靚嘅，但係個體感時間過得好快，即係成件事我覺得流程好撚短啊。係好短，時啊，係5分鐘嘅。喂，有咩？有啊。佢個故事流程好短嘅咋，得幾個 scenes 嘅咋。佢有出到去睇塔㗎。得幾個 scenes，佢就係香港迪士尼嗰個坐架船去遊船河咁樣。但係佢坐咗5分鐘喎。我覺得短嘅原因係因為佢個故事場景少啊，佢係過咗好耐，因為架船慢啊嘛。係咪先？勁少場景，會心諗如果我唔係俾錢排啊，我就咁排啊，我玩完之後我會屌咪咯。我覺得嚟一次咧係抵㗎。食屎啊！呢個戇鳩啊！呢個真係。不如我等住喺度會有好運。不如嗰個新嗰個 Frozen 嗰個玩嗰個地方啦。咁咧我後邊係條隊啦，條隊係排到邊度嘅咧？哇！好多人啊！排到去呢個園區嘅門口啊！係啊，仲未計入邊嘅呢。唔係更正翻先，係已經出咗園區外啦。係啊，已經排喺出邊，超癲啦呢條隊。啱啱玩完個
過山車，我覺得 OK 嘅，係啲刺激位係刺激嘅 ，OK 嘅，中學生水準起碼。不過唔好嘅地方就係一嚟佢會整濕你啦，二嚟就係佢每一個好刺激嘅環節，完之後就會俾你冷靜下咯，即係好斷斷續續到喉唔到肺嘅感覺咯。如果你玩翻海洋公園嗰啲咧，例如嗰咩動感快車，基本上係好多連住噶嘛，呢個就唔係，佢一個一個嚟，而且有啲間隔，咁啊有少少到喉唔到肺嘅感覺啦。OK 嘅，可以玩噶，幾好玩噶。我係嗱覆桌先，我而家又排翻呢個今日 break down 咗 service 嘅嗰個過山車，希望呢個比啱啱嗰個更加好玩啦。如果而家有 break down 咧，哇！我真係黑仔喎。收聲啦，不如。OK 喎，其實比我想象中好喎。佢係一鑊嘅啫，一鑊刺激，但係高質嘅，我會俾8分。都 drop 得幾低下咯。Elsa 嘅換後感啊，感覺上係齋長髮公主嘅升級版本咯，即係個故事會更加唔同嘅場景啦，啲擺設更加好啦，大家都係玩水嘅。驚俾人鬧嚇，唔係㗎，真係更加升級版本，唔係講笑，刺激少少咯，因為佢會有跌落去嘅感覺咯。我覺得咧，長過香港，好玩過香港，但香港咧，佢最尾嗰下咧係會刺激過呢度咯，呢度係係冇咁刺激咯。